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成集漢堡鐵路，我係 Baron， 我哋今日一集漢堡鐵路嘅我哋今日一集漢堡鐵路嘅第111集，就係介紹第一城站。咁相信大家應該啱啱睇完沙田圍站嗰條片㗎啦。好趕啊！其實咧係同一秒嘅咋，呢頭 cut 咧，嗰頭又 roll 機啊！因為咧，大家望下班車1分鐘，我唔想等8分鐘嗰班車。多謝成集漢堡鐵路，我哋一陣間翻嚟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成集漢堡鐵路，我係 Baron， 我哋今日一集漢堡鐵路嘅所以其實我哋係搭緊同一班下一班車嚟嘅，係即係 exactly 頭先大家睇完上一集之後嘅下一班車，喺隔離往紅磡，隔離往紅磡都係1分鐘嘅啫。黐線！臨急抱佛腳咪呢啲咯，大家唔好學啊！做功課做嘢嗰陣，唉。紅磡嚟先定泥涌嚟先呢？泥涌咯。啱啱到呢邊嚟先㗎。往泥涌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。前往泥涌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。The train to Naichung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往紅磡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。前往紅磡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Platform gates. 下一站第一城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第一城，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City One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我有幾耐可以講呢個站啊？6分鐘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。咁我哋話咁快就嚟到第一城站啦。咁第一城站同沙田圍站係好似樣嘅，而第一城站同嚟緊會介紹嘅石門站都係好似樣嘅，所以唔好講咁多廢話，直接講。第一城站就係以呢個黃黃地色嘅黃色嘅顏色嚟做主色啦。咁一樣都係堵色月台嚟嘅。係啦，咁一樣啦。2號台係往泥涌方向，即係現實往烏溪沙嘅方向；一號台就係往屯門南嘅方向，即係現實往屯門嘅方向。咁喺現實嘅第2卡車尾嘅呢個位咧，就有一流一電，係啦。然之後再過少少第3卡、第4卡 Junction 嗰帶咧，就都有一流一電嘅。咁現實咁喺漢堡鐵路縮咗 scale 啦，所以就大概呢啲位啊。呢度有個召喚專線，唔係召喚專係召喚專線嚟嘅。然之後唔知做乜鬼啦，呢度係啦。呢度有部 lift 啦，樓梯啦。然之後再行過少少咧，就係緊急樓梯。呢邊冇嘢㗎，呢邊好咯，即係呢一條緊急樓梯咯，即係第一城站係啦。月台真係咁 hea 咁樣講完啦，落去大堂。幫你 mon 緊 local host， 你快啲仲有5分鐘。落下大堂先，而家係咁第一城站係終於有位起殘廁嘅，係啦。然之後男廁就喺呢度啦，一樣得一兩格咁樣啦，女廁啦一樣啦，係啦，殘廁都係啦，係啦。
一度現實係有個車站藝術嘅，咁我唔記得咩嚟啦。呢度有個車站控制室同埋客務中心。咁既然我哋都嚟到閘機啊，咁講咗呢一邊先啦。呢邊有5間商鋪，唔記得啱啱講咗未？我哋而家出閘啦，好闊嘅呢邊啲閘機，係啦。咁我咪擺漏嘢喎，又係咁嘅。呢邊係 D 出口咧，D 出口塊牌咧，我擺漏嘢啊！唉，擺翻先，即場擺牌。多抽。多抽咧就係去愉翠苑嘅，咁就係樓梯咁樣出嚟，然之後有條斜路咁樣啦。咁呢度就有間閘外商鋪嘅，然之後 C 抽就去沙田第一城，呢邊就有部補貼機啦。啱啱嗰啲機唔記得講咗未，但係就有啲售票機啊、查票機喺嗰邊啦。呢度有三間鋪位，2間商鋪嘅。然之後就有條斜路同埋有條樓梯咁樣出嚟啦。然之後我哋出邊咁樣過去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又擺漏嘢，做乜鬼啊我 ？A 出口咯，呢邊係做幾耐啊？下一班往泥涌嘅列車會喺3分鐘後到達。講得遲啦。咁下一班往紅磡嘅列車會喺1分鐘後到達。咁 A 出呢邊咧就係去御田苑嘅，係啦。然之後B 出呢邊咧就去威爾斯親王醫院，係啦。然之後我哋可以見到呢一邊封住咗嘅呢個位就係之前馬鞍山線4卡轉8卡嗰陣延伸嘅部分作出嘅消防措施嚟嘅，應該係，所以就有啲咁嘅嘢啦。好，咁第一城站就好快咁就介紹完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然之後記得訂閱 Burger， 記得開鐘仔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。我哋聽日就係會介紹石門站，咁喺度祝大家再一次祝大家聖誕快樂先。我哋聽日翻嚟過晒啦，聖誕新年快樂啦！咩啊？25號正日出嘅喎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